欢迎您收看《弘光大成就》，我是徐雅琪。我们知道密教有许多修持的法门，其中有非常高深的，也有非常入世、符合现實需求的。到底要怎麼分別呢？我們來聽蓮生活佛的開示。我哋咧今日咧講呢個咧雜物，呢個咧顧名思義咧，雜物咧嘅反面咧就係純物，純物。呢一個咧點樣分辨呢？呢個純物啊，就係咧清淨咧修行咧嘅密法，就叫做純物。純物中，咁亦都有咧雜物，雜物咧就係比較複雜嘅，比較入世方面嘅，就叫做雜物。我舉一個例子嚟講啊，呢一個咧密教嘅裏面啊，有好多嘅法係屬於咧世間法，世間法普遍咧係用於世間嘅，跟修行咧係冇關係。譬如咧呢一個咧所謂嘅求雨經，你嗰個咧好耐咧都冇落雨啦，所有咧嘅喇嘛咧就一齊咧就念呢個求雨經，咁樣咧就結手印觀想，咁咧念求雨咒，呢個雨咧就嚟啦，哇就落雨啦，真係落雨啦，呢個咧就係雜物。呢個咧跟修行咧係冇乜關係啊嘛，你修行啦清淨啊冇咩關係，因為你呢個目的係求落雨嘅，所念嘅經念嘅咒結嘅手印，雨嚟啦，呢個咧就係雜物，我哋就稱為咧呢個係雜物。咁樣咧你話咧呢一個雪啊，哇落到好大啊，哇落個唔停，都成災難咯。咁密教裏面咧，亦都有一個叫做止雪經，呢個雪咧就要讓佢止啦，結一個手印，結個手印咧將佢止啦，咁樣呢個雪咧就止啦，而且仲要念呢個經，仲要持咒，呢個咧亦都係雜物，呢一種嘅物咧就叫做雜物。大家都知道啊，密勒日巴，呢個祖師咧，白教嘅祖師密勒日巴，白教咧有帝洛巴，那洛巴、馬爾巴，再傳到咧密勒日巴，密勒日巴咧又傳到咧金波巴，密勒日巴咧好有名噶，佢咧仲未開始咧學呢個純物以前咧，佢亦都係學咗雜物。所以咧，佢嘅師父講咧，大力啊，就係咧佢有嗰個好大嘅力，呢個大力係做啲乜嘢咧？佢可以咧求咧呢個降冰雹，呢個冰雹啊，係咪雹啊？冰雹，冰雹啊，佢降雹奇怪啊，佢降雹啦。咁一定係唔好嘛？降雹會打人啊，會打到人啊，會打死嗰啲植物噶。密勒日巴咧，仲未學純物以前佢就學過雜物嘅。佢咧就好似講話係咧，嗰個村莊嗰啲人咧唔中意佢將佢趕走嘛。密勒日巴咧就好嬲啦，佢收呢一個咧叫降雹術，降雹術呢。咁一收嘅話咧，哇！呢就即刻降雹啦！我好多冰雹咧，就將嗰啲咧整個村莊嗰啲植物咧，嗰啲咧種嗰啲稻米嗰啲麥全部通通都打啦。咁佢哋就冇收成。係有呢一種咁嘅法，咁呢一種咁嘅法咧就叫做雜物，雜物嘅當中嘅一種咧。另外咧仲有咧其中咧一啲咧差一啲嘅。唔好一啲嘅法，亦都係有，呢個都係屬於雜物方面。密勒日巴咧，亦都收過呢種法。佢咧呢一個咧，親屬係佢嘅親戚吞佔咗咧密勒日巴呢嗰個財產，
密勒八巴咧就喺岩洞裏面咧就收雜物，收呢一個咧個法啊，呢個屬於降伏法啊，因為咧佢親屬咧喺結婚啦，結婚啦，密勒八巴就喺度收法，收咗呢個咧請嚟嘅咧，當然咧就係咧一種大力嘅鬼神啊，就去啦，佢哋咧就喺嗰個房子嘅上邊結婚個典禮咧，個結婚典禮突然之間咧嗰個房子咧，就係咧呢一個咧支嗰個支柱就斷啦，房子就倒啦，壓死咗幾個人。大家睇咗咧《密勒日巴傳》都睇到啦。其實咧佢呢個修法咧，修降伏法亦都係會傷害到人會傷害到人。所以咧密勒日巴咧，佢以前咧仲未修清淨之法以前咧，佢係做咗不少嘅黑業做咗不少黑業啦。以後咧佢修清淨嗰個密法咧，就變成白業就彌補過去咧嗰啲黑業咯。咁咧呢個雜物咧個修行咧，我哋想起嚟咧密教嘅行者咧，我哋修法咧當中係唔係要修雜物咧？喺你咧入世方面咧，我哋咧亦都係可以幫助人好似咧呢一個咧呢個求落雨你會嘅話咧，你可以幫助人指調咧呢個下大雪可以幫助人人家咧落呢個冰雹你就可以止冰雹嘛把佢止住啦嘛我哋咧呢個正派嘅密教，雖然我哋修雜物，但係助人嘅，應該亦都係可以。呢個咧係屬於咧雜物嗰個範圍啦。雜物咧亦都可以求風你知道求風嗰個方法我哋咧中國咧有八卦天地雷風澤水火。你喺風嗰個方位，你知道邊一個係風個方位咧？你吸入去，吹個風吹出去，佢就會起一陣大風。不過咧，你一定咧要結印結呢一個咧請風神嗰個印，結手印請呢個風神向風嗰個方位吸一口氣，然後噴出去。就會起一陣大風。呢個咧雜物嘅裏面咧，亦都係有雜物裏面咧，亦都係有治病嘅。亦都有治病噶啦，有星相噶啦，幫斷人吉凶噶啦，有風水啦，幫人家咧止掉災難呢個都係屬於雜物都係雜物亦都有專門咧，譬如毒蛇咬啦，咁點辦咧？講法念經，解毒經。有解毒經解毒咒解毒印食下甘露丸食落甘露丸咁你呢個呢個毒蛇冇關係。我哋知道有呢個孔雀孔雀明王可以解毒嘅孔雀明王呢個亦都有解毒經，有解毒咒，亦都有專門治病嘅範圍我覺得咧呢個入世法咧雜物咧我哋咧學呢個咧入世法咧，主要咧係幫助人。我認為咧入世咧跟出世咧就出世就係呢個清淨嘅修行，入世咧有好多部分咧都係屬於雜物。咁樣咧入世跟出世之間咧，雖然咧係有咗分別，我認為咧應該要平等，要救度眾生要有入世法。等到佢哋入世成熟以後咧，佢哋咧再嚟修咧呢個出世呢個清淨嗰個法呢個出世嗰個清淨嗰個法咧，所以要先有升起次第。到最後咧，先至有呢個圓滿次第然後咧呢個圓滿次第。
圍，我們該如何去學習？還有純密與雜密，我們又應該如何去看待呢？我們再來聽蓮生活佛的開示。我哋咧再談咧呢一個雜物。咁呢個雜物啊，有時候咧都幾好玩嘅。雖然咧係入世法你學一學嘅話咧，亦都係有益處。我記得咧以前咧有一個咁樣故事，一個呢個咧道行咧好高嘅喇嘛佢經過咧呢個唐古拉山呢個唐古拉山咧係呢個咧西藏咧附近咧一個唐古拉山咧好有名嘅呢個唐古拉山。佢經過嗰個時候咧，突然之間咧呢個大地咧就起狂風，哇！一掃佢本嚟係戴住呢個帽噶，同埋披住袍啊，哇！呢個袍啊都就吹走啦，帽都吹走啦。咁咧，因為咧佢呢一個咧，亦都係一個有道行嘅高僧喇嘛咁咧閉眼一觀察知道咧原來咧係呢個山神故意嚟咧同佢開玩笑呢個山神咧有時候咧起一陣狂風吸一口氣。大地咧就起狂風將呢一個咧呢個喇嘛咧東歪西倒啦都吹到。咁喇嘛咧就俾咗一個指風呢個指分個訣然後撩咗呢個咒但唔一定係有效但係因為係山神喺度做嘛，咁所以佢知道咧山神咧同佢開玩笑啦，於是馬神咧就隨便咧就喺佢身邊咧就拎咗一啲咧佢哋嗰個食物叫做尖巴尖巴咁佢拎咗嗰個食物呢個尖巴，馬上咧就喺度做供養然後咧供起嗰個頭唐古拉山嗰個山神，一供養咁山神咧就哈哈大笑咁嗰個風咧就熄啦。呢個有時候咧入世法咧都係滿有效今日咧我哋咧同修嘅時候我哋今日咧供養咗啲乜嘢饅頭饅頭好似佢哋嗰啲煎包練習說也奇怪今日咧結嗰個供養人做嗰個供養嘅時候咧嗰個變化嗰個饅頭嗰個饅頭堆饅頭個堆好似山一樣嗰個饅頭堆排成一排，變成一面，再充滿整個虛空呢個一變化完啦，馬上發覺虛空中好多手全部伸出嚟咧，就將呢啲饅頭搶光。哇！呢個咧唔知道係邊個供養啦。今日咧我發覺咧呢個咧供養咧得到咧呢個諸天嗰個歡喜佢哋非常歡喜接受呢個饅頭嗰個供養，就將佢哋全部攞光啦。今日咧呢個咧咁樣咧非常咧嗰個殊勝好難得居然將嗰啲饅頭全部通通搶光。呢個咧就係一種咧密教咧一種供養，非常嘅重要，非常嘅重要咁咧你咧呢一個咧諸天護法接受供養你咁樣咧好迅速嘅會好似咧呢個咧有道咧呢個咧佢一做供養，風就馬上熄啦，就停掉啦呢一個咧就係好快咧嗰個感應咧嗰種現象。唐古拉山呢個山神接受你嗰個供養，佢不過係吹一陣風咋嚟咧戲弄咧你呢個有道咧呢個喇嘛講到咧呢個入世咧同出世喺雜物嘅裏面喺雜物嘅裏面入世咧都係雜物嘅比較多，但係咧我哋為咗度眾生啦只好咧雜物咧你亦都要收，亦都要知亦都係要知道雜物咧亦都要懂亦都要收，亦都要知道方便。呢個咧係一種咧方便，真正嘅一種方便咧，最高嘅境界咧，完全係一種出離心。你出嚟咧呢個世間係呢個入世法跟娑婆世界
不過係夢幻泡影，如夢亦如電，電光石火之間啊，一轉眼之間就冇噶啦。所以咧入世法咧唔好太去執着，唔好去執着啊！你要學，你要知道，但係你唔能夠咧變成用入世法，你要懂得出世法，你要修圓滿次第呢一點咧係好重要，因為入世法咧所請嘅靈咧層次啊唔一定好高啊。你當然咧，你出世法嘅時候啊，你真正嘅佛啊、菩薩啊、高靈啊會下降啊，嚟幫助你修行啊。你在入世法咧呢個階段咧，都係咧幫助一啲嘅諸天，諸天咧仲係好高啦佢落嚟幫你已經係好高啦係羅剎、係山神、水神、樹神、廟家神、門神，包括咧你嘅逼度神。你個床神啊，雖然係小神啊，亦都係有靈力㗎。所以咧，我哋咧喺修行嘅當中咧，你假如咧迷於入世法咧，迷啊入世法啊，太過執迷啊入世法啦，你嘅靈界咧個出世咧唔會好高啦，你修行咧唔會得到乜嘢正道啊。你已經走入咗咧呢個旁門，有時候啊呢個咧就會走入旁門嘅裏面。所以咧釋迦牟尼佛曾經講呢個星相啊呢一個咧占卜啊星相咧都係屬於咧外法外法係旁門唔係正道。其實真正嘅正道咧係圓滿次第出離心。佛陀當初呢個咧出家修行都係出離心啊。佢呢一個出離娑婆世界嗰個心其實我哋人間好短而家呢個壽命平均都係80歲好啦，70歲80歲定光石火之間如鏡中如鏡子裏面呢，如水中月水中嘅月亮都係夢幻泡影好快就過去噶啦呢一個咧兒童青年壯年，再嚟就老年再嚟就死亡從小孩子一直到老，好快嘅時光啦。所以咧入世法咧唔好太執着，我哋咧仲係要咧修呢個咧出世法而家咧呢個佛教咧有人咧主張人間佛教，主張咧呢個喺人間咧建立呢一個極樂世界，喺人間咧傳播咧佛法，傳嘅係人成佛教。呢一個咧稍為咧係偏因為我哋都知道人間如夢夢幻泡影所做嘅功德咧不過係夢功德嘅咋，所做呢啲功德都係夢嘅功德。娑婆世界如同夢幻，所以咧佛陀咧要我哋咧有出離心。所以咧雖然咧入世咧跟出世咧一樣咧嘅重要，兩者之間咧一樣嘅重要，但係咧我哋咧真正咧到咗最後咧最高嗰個境界嘅時候咧，一定要走上咧呢個出世，一定咧要走上出世，要有嗰個出離心要有出離心一定要真正咧要離開咧呢個世間，離開世間，人間嗰個佛教咧只係一個美好嘅名稱嘅咋，一個夢幻嘅功德夢幻功德嘅咋出離心咧好重要而家咧在座咧大部分咧都係出家噶啦咁樣咧大家咧都係有咧出離心所以先至會嚟出家。所以咧生起呢個次第咧入世法雜物要修，但係最重要嘅最後嘅最終結嘅仲係要咧出世法圓滿次第，要修呢個咧純物。今日講到呢一度，Om Mani Padme Hum。